母親嚟參加呢個會，覺得係好有意義嘅。今次嘅活動非常之成功，有好難得我哋咁多個嗰啲歸僑回來，給我哋呢個母親大學基金會嘅慈善晚會。成就一位母親，造福一個家庭，辦得好好啊！個個出錢出力，好好辦得好好。這個活動非常之好啦，非常之有意義。我覺得今天晚上的活動非常的成功，然後很好的幫助我們母親大學基金呢樹立這個形象，希望大家都可以來做公益，所以希望祝福母親基金大學基金呢能夠取得更好的成功，將來有機會可以跟這些慈善機構呢能夠更好的合作來做一些公益的事情給我們的同胞。好，謝謝。今晚嘅活動咧好有意義咯，可以幫到啲有需要人士，同埋俾啲母親一個好好嘅鼓勵。同埋今晚嗰個活動咧都好精彩，同埋安排得好好。大家好，我係來自中山大學 SIFE 團隊嘅陳家健。今次嚟到母親大學基金會呢個慈善晚會啦，我覺得十分之榮幸啦。因為我覺得參加咗呢個晚會之後，我覺得呢個晚會十分之有意義啦。因為我哋團隊通過喺度推介我哋幫助一啲失業群體，跟住推廣佢哋手工縫紉生產嘅一啲筆記本，我覺得可以令到更多嘅人知道有呢啲弱勢群體嘅存在，可以使到呢啲弱勢群體得到更多人嘅認可跟住得到更多人嘅幫助，我覺得係一個十分之好嘅事啦。成就一位母親，造福一個家庭。我哋係中山大學 SIFE 團隊，我今晚覺得好榮幸咧嚟到母親大學基金會嘅籌款晚宴。呢個今晚好有意思。除咗我哋可以好食一餐好豐富嘅晚餐之外咧，我哋有咁豐富嘅節目，真係好豐富嘅晚上。但係最重要咧就帶出一點，就係我哋好關注我哋母親嘅重要，好開心。今次咧係好多善長仁翁咧係幫手，同埋咧好開心啦咁樣有機會咧係有呢一個咁嘅活動，咁俾我自己咧都學習咗好多。咁喺個過程當中咧，我哋大家都好努力。咁為嘅目的咧都係想可以幫助更多媽咪啦。咁等到佢哋咧都係得到一啲嘅幫助嘅。我覺得今次咧其實好有意義，因為其實我哋主要個目的母親大學咧都係想幫助一啲有需要嘅婦女，咁希望佢哋咧從各方面咧都得到一啲嘅相關嘅技能，咁從技能上面咧佢哋能夠係提升佢哋自己啦，同埋去幫助佢哋咧去培育佢哋嘅下一代。係今次嘅活動咧非常之有意義，其實咧將呢個母親嘅呢個偉大嘅母愛咧，係應該多啲去發揚，同埋多啲母親多啲關懷嘅。今日嘅活動，兩位覺得如何呢？我就覺得咧，今日活動好熱鬧啦，同埋好有意義啦，因為主要都係講母親大學呢個慈善基金會正式成立啦，咁好高興啦，好榮幸啦，能夠被邀請到我可以出席到嘅，咁亦都即係感受到母親係一個好偉大嘅人物嚟嘅。Okay, what about Mr. Yohahim? Yes, correct. I think this is a very nice event, and it's well organized and have a lot of cultural, traditional music and arts, and I like it very much. And it was a pleasure that we could support as well for the charity, because I like to help poor people or people who need support, and so I have to thank you that I could come here and help to make this world a little bit better. Thank you very much. Thanks. 今次嘅活動非常之好，同埋好成功，個善長都好落力咁去捐書，同埋我見到個都好開心。我覺得今次幾好啊，幾有愛心啦，然後多啲關心母親啦，然後呢個活動覺得幾好啦，好高興參加今次嘅活動啦。咁可以我哋青苗中聲藝術表演團可以嚟呢度支持呢個大會，好多謝大會嘅邀請。今次個活動咧就好熱鬧啦，好多人咧，見到好多人咁樣，同埋真係好好玩。
咁今次我就有份上台去演出古箏，咁就其實都好多謝我媽咪啦。雖然我演出之前真係成日都好驚好緊張，不過都成日都鼓勵我，叫我唔使驚。咁終於我可以度過咗今次嘅演出，我都覺得幾成功，多謝。今次嘅活動非常之好，令到我哋咧諗起我哋摯愛嘅媽媽咯。今次嘅活動係非常之好玩同埋好開心，都能夠做善事啦。我好開心能夠喺今晚裏邊出席咯，同埋我覺得非常之好咯，又有意義。咁我希望呢個母親大學基金能夠更加成功籌多啲錢啦。好，今次嘅活動好好，因為我覺得好多人嚟支持我哋，同埋你睇好多singers and performers 好熱情嚟表演俾我哋，我哋睇到好多人都好願意捐錢，幫助我哋嘅媽媽，幫助佢哋家庭，所以我好感謝。我覺得今天的活動搞得非常有意義，因為很多的那個朋友們都來參加這麼有意義的活動，參加那個母親大學基金時尚晚會，所以他們搞得非常成功。好多謝姜姜邀請我哋嚟啦，體驗到今次呢個會場咧，好多人都有個愛心啦，好願意貢獻啦，同埋好願意回饋個社會咯，好發揚到咧媽咪嗰份偉大咯，咁好感動，好觸動咯。咁我覺得呢個佢哋搞呢個活動咧，就係好平實同埋好用心嘅。就冇任何好似話想出名啊，想攞千把掌聲，真係好用心咁去付出，去為啲媽咪做一啲嘢咯，係好值得欣賞同埋嘉許嘅。係啊，多謝姜姜嘅邀請，多謝你。成就一位母親，造福一個家庭。Yes。
母親，造福一個家庭。耶！